好多人用電腦啦或者手提電腦做嘢嘅時候咧，都唔會注意自己嘅姿勢，亦都唔會留意自己工作環境嘅 setup， 好容易導致好多嘅痛症，例如肩頸嘅痛症、手腕嘅痛症同埋腰背嘅痛症。最嚴重嘅話咧，亦都會導致咧上肢咧出現咧麻痹無力嘅情況，就例如可能頸椎嘅神經受壓啦，或者啲腕弓阻合症嘅情況。通常我哋用電腦啦或者手提電腦嘅時候咧，容易出現啲咩錯誤姿勢呢？例如咧個頭咧可能會過分向前傾啦，膊頭會縮起啊，手肘會放喺個電腦台上面啦，屈曲個手腕啦，咁亦都會容易導致一啲痛症嘅問題啦。咁正確嘅姿勢應該係點樣呢？最理想嘅情況就係腰部同臀部就貼住臀背啦，然後髋關節同埋膝頭哥咧就係90度嘅情況，所以咧就要校翻高張凳啦。个屏幕就唔可以摆太远啦，屏幕最理想嘅距离就系一只手嘅距离，跟住就视线咧就望住咧嗰个屏幕嘅最高嘅地方啦，咁然后咧就向前望翻文件，大概20度左右就一个最舒适嘅视线嘅角度。膊头放松啦，手踭90度啦 ，keyboard 同埋 mouse 就应该喺呢个水平面度。用手提电脑嘅时候，我哋都建议咧可以咧用 A4 纸啦，就提高咧嗰个手提电脑嘅高度。我哋会建议使用外置嘅键盘啦，同埋 mouse 啦。如果要长期使用电脑啦，或者手提电脑嘅话咧，工作期间就尽量俾多啲休息自己啦，就嚟可能30至45分钟啦，就停一停，做5分钟嘅运动。好多人坐嘅时候咧，都有一个头向前倾嘅唔好姿势。我哋介绍你第一个运动就系收下巴嘅运动。首先坐直，将个头向后拉，直至个颈咧有少少扯住嘅感觉，定住3至5秒。首先将左手放在背后啦，握住个凳背，然后将右手放上头，向右边拉，直至感觉左边的肩颈有拉扯的感觉，定住5至10秒啦。首先提起左手啦，然后向下拉，定住5至10秒啦，然后再向上拉，都是定住5至10秒啦。双手放在背后握住，然后向上提起。直至感觉胸口啦，同埋膊头前方有拉扯嘅感觉，定住5至10秒。